係，hello， 係各位網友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講嘅話題咧叫做咧安全下受騙。網絡安全啦，同埋資訊安全咧兩大題目咧，都係我哋現今嘅人咧呢個 AI 世代啊，係啦，會好上心嘅。咁我哋時時都因為咧行個方便咧，而咧往往咧會係自我疏忽，放低咗防備。由於係咁咧，就會引致到事後嘅好大嘅損失，包括係金錢同埋私隱方面。呢個話題咧，順帶咧喺度提一提咧，就係話 Philip Sir 咧會喺10月份咧開一連串嘅防 hack 講座，就係啦。咁大家網友咧可以留意下日期啦。咁先嚟個 like， 再做個 subscribe， 再等陣喺後台再撳埋條 link 入去留位嚟捧下 Philip Sir 場啦。咁話說咧就係最初咧，我對啦呢個科網七雄咧所提供嘅服務咧都係冇乜嘢敵意嘅。總言之啱咧就俾錢用啦咁樣嘅。因為早前咧就由於係咁咧，就中咗佢伏啦。有聽聞咧就係 Google 咧嘅 Gmail 咧係最近咧就外泄咗好多客戶嘅資料。咁我哋呢件事咧有半信半疑嘅。咁啊前幾週咧喺 YouTube 睇到某攝影嘅專家話佢咧係上半年咧係中過伏，個戶口仲俾啲黑客咧 hack 咗，用唔翻啊！雖然設咗係雙重認證啫，但係啲 hacker 都可以咧係理直氣壯咁樣騎劫咗佢嘅戶口，咁真係匪夷所思喎！嗱，我哋銀行咧用卡啊等等個方面咧都係用雙重認證嘅，咁咪好危險，咁容易俾黑客係入侵嘅，真係要諗諗喎。咁啊勸咧就同咧 Google 咧用長途電話周旋咗成半日，咁啊當然係無功而退啦。轉嚟轉去，佢仲叫咧事主咧提高佢嘅保安嘅級數，用冷錢包嘅方式嚟作3級加密喎。咁呢啲咧係 Google 咧大公司大石砸死蟹嘅做法，咁往往咧令人咧好氣憤嘅。一間中心化巨頭啊，連呢啲咁基本嘅保障、安全嘅保障啊，都唔能夠咧就係做得妥當啊！咁你會唔會係好失望咧？咁樣呢種行為咧，直頭係欺騙客戶行為嘅，係嚴重地咧可以追討嘅損失添啊！正所謂咧，冇得用佢嘅服務係事小，佢泄咗你嘅私人嘅秘密咧就事大。OK， 但係現實上咧就大笨象，你吹佢唔脹啊！有時咧就係點樣呢一個做咧，都係呢一個達唔到嘅目標。OK， 好啦，各位網友，你對呢件事又點睇咧？咁我哋可以留個言咧，係互相討論下。甚至乎喺下邊後台咧，求 link 嚟取標，係啦，參加我嘅 Zoom 嘅講座。從3開始留意日期。再講咧 ，Philip Sir 咧都遇到咧，就係咧係 Google 嘅不禮貌待遇喎。係最近嘅事嚟嘅。本來我想開一個網店咧嚟宣傳下我嘅課程嘅。月16號見啦。咁某日咧就上去 Google 西諗住試用下佢嘅服務咧。因為我喺 Google 咧就睇到佢好多條友你啦，又話 Workspace 可以係免費試用啊，可以咧就係退款啊。如果唔滿意，咁 Philip Sir 都唔為意嘅，係啦。咁咧於是應該信用卡就掛咗單。誰不知咧咁大間公司咧都裝你彈弓嘅。正所謂有得有冇得出。咁原因第二日咧，我已經發覺我自己串錯咗個 domain name 嘅字嘅，於是乎咧就嗱臨咧係呢一個喺 Gmail 同 Google 係商議咧等佢去改翻正。點知咧發咗幾封 email 出嚟嗰時候咧，等咗成個禮拜，一個回音都冇，係啦。咁佢啲馬仔咧就只會識得咧就喺呢個 app 上面咧就狂追你，係呢一個咧就係翹數啊，係啦。咁直到今日為止嘅時候都冇呢一個任何回應，只係收到咧宣傳嘅簡章啫。我睇個細聲唔對啦，於是咧就同銀行講 cut 咗張信用卡佢，咁先可以減低咧嗰個係無限嘅損失。咁你話吹得去漲咩？所以咧我哋咧安全嘅最高嘅一條天條咧就係唔好信任何嘢，係要信自己管控咧風險嘅能力，去減低損失。以上嘅名句你同唔同意咧？係啦，係咪防 hack 嘅係呢一個最高指示咧？好，咁我哋留待咧就係喺呢個 Zoom 上嘅直播回
互相咧就睇下，互相咧依家探討下，係啦，到時傾下偈啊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。記住撳下面後台條 link 去呢一個 book 個位，係啦，好，做個會員，好，拜拜。